咁啊有啲 topic 咁啊，都同你哋，即係你哋做咗10年啦，都係喺香港都係幾有即係幾有位置。咁啊有一個好老土嘅問題，西九關唔關自己事？關嘅啊，咁佢起緊裏面嘅設施啊，佢哋嘅政策亦都會影響咗我哋整體成個文化嘅生態，咁呢就關嘅。咁至於你話我哋喺呢段時間，我哋可以做啲乜嘢？我只可以講我哋比較具體嘅，即係我哋喺個建制議題。如果佢哋需要表達意見，佢哋需要有問卷調查開嘅，咁我哋可以做。但係我哋而家係民主建制。但係如果俾你嘅真係俾你有願望嘅，睇下你想有啲乜嘢可以真係你覺得咁樣就。其實佢俾多啲，佢open多啲本身佢哋嘅空間俾我哋可以做多啲街頭或者唔同嘅實驗性多少少嘅，即係佢要溝合多啲嗰啲。反而我佢嘅硬件啊各樣啊嗰啲，我覺得唔擔心嘅。反而因為嗰啲佢就係好似而家咁 manage 佢 manage 得好好，佢哋裏面揾啲好正嘅外隊嚟去做。咁其實而家都有好多好精彩嘅 show 喺香港做。咁其實我覺得如果佢西九都係咁做就唔特別咯，即係你即係多咗場地多咗地方，但係反而你呢個場地可唔可以提供俾一啲夠膽俾一啲唔同嘅創作人去試又去玩，咁我覺得呢個先係真係即係而家佢都好多好保守。我覺得係只係講係而家嘅政策好保守，所以所有建議嘅嘢都係好保守。可能係因為佢哋而家即係幫你諗嘅人都係即係幫你諗緊團或者成得比較傳統。咁啊講開劇團，你喺你心目中你自己有啲咩劇團喺香港係特別即係我欣賞前進進啦，即係歐派係好有心去做青工作或者係而家做歐派嘅地方會做呢種。10幾年前嘅進面我係好中意咯。你溝咗10幾年前，我好中意10幾年前嘅進面嘅演出。10幾年後咧，而家都少咗睇啦。咁跟住就好多年前嘅非常好睇啦。咁唔係話而家唔好睇，而係唔同咗。因為我諗每個創作人去到某個階段就有唔同嘅嘢變咗。譬如我自己都變緊，我自己同我10年前做嘅嘢都新嘅。咁係咯。但係我近期我最欣賞都係前進進，我覺得佢哋堅守自己嘅方向，自己好好。即係都即係好有詩嘅直頭係。不過你聽你咁講，又偏向係即係以前嘅嘢係過而家嘅，即係又可以咁講，而係而家嘅嘢太過開始一體化啦，即係所有人做嘅嘢都係嗰啲鬧開心，改編名著嘅跟住下邊嘅嘢，咁。以前啲係興奮啲嘅，睇呢個團，跟住轉頭去睇進面嗰啲又第二啲嘢，睇沙村上又第二啲嘢，睇前村又第二啲嘢，以前好多唔同嘅嘢你可以去睇。而家就唔係啦，可能冇乜用，即係或者可能真係好似頭先我哋講話，而家藝術嗰啲市場有少少話，唔係個個真係唔係個個好似前進進咁可以同你話，走入群做，可以其實好多都想比較中意。即係我哋自己去孤立咧，去建劇團啦，我而家你都見到啦，都即係呢一好多。你覺得劇團喺而家呢個年代呢個時間有啲乜嘢方面有啲咩意見，或者你有啲咩睇法？你覺得佢哋係咪都係咁樣？我掉翻轉問你咧，你覺得而家做嘢會唔會好辛苦？會唔會有好多資源都俾咗一啲所謂專業嘅分業嘅？我諗法反而係我覺得that's why 我哋要努力去繼續努力，令到我哋成為嗰啲被資助。當然而家個政策即係譬如啲意思，就其實係有少少令到我哋都可以。我覺得而家嘅議員係同我以前所謂我哋做嘅，因為我都係經歷咗一大段嘅時間，跟住先進入所謂專業嘅全職嘅。我哋而家其實大家見到嘅好多招稅員啊、陳永超啊，或者係佢哋都係經歷咗一大段，志群都係啦，業界嘅大哥添啦。以前而家所謂劇，而家劇場有一班好專業嘅人，其實都係以前嗰班。
如果我哋嗰陣時嘅意義咧係嗰個係大家係有一種鬥心喺度，我覺得大家都係好艱難嘅生存，因為嗰陣時係冇乜所謂全職嘅，冇乜全職嘅人，有就係嗰幾個大嘅中英啊香港灣嘅嚇，所以大家就會覺得我哋係啊，我哋要做戲劇就係業餘㗎啦，而喺業餘裏面都有分專業同唔專業嘅人，但係咧機會係多好多，嗰陣時係好燦爛嘅一個業界，所有睇嘅戲都係業界，大家個實驗精神好強。反而而家就多咗好多專業嘅，我就反而覺得好多資源佢都而忽略咗好多咧喺後面上嚟想去試嘅嘢，而相對地佢哋都變咗冇乜信心去試佢哋嘅嘢，因為可能本身佢哋唔知佢哋忽略咗我自己，即係好細個以前，同埋而家好多好多畢業嘅學生，呢啲畢業嘅學生可能佢哋都唔諗住自己教，好多係做 freelance 去教學，可能好耐得耐先見到有幾個人聚埋一齊去搞嘢啊，咁都唔到，所以我覺得而家你以前嘅興盛，我感覺上咩有冇啲乜嘢即係中意？中屋就冇啊，但係我自己而家都諗緊啦，我呢個地方可唔可以同一啲所謂我哋有啲佢哋好想去做一啲嘢一齊分享嘅地方，喺我哋資源有好多，但係我哋有限資源有冇機會去 share 嘅？你可能借我哋地方排隊啊，做啲寄居嘅定期嘅嘢啊，或者係你可以用我哋啲道具啊、諸如此類啊，做啲合作嘅嘢啊，我喺度諗緊。反而我會唔會實際啲，我有啲嘢去出分力咁嘅。咁啊，有少少宣傳時間。未來一年有啲咩大計？我哋3月有木偶奇嘅表演啦，12月另外有個 show 咧叫13年，耶穌嘅13年，跟住打後8月又會有啲新青年劇嘅演出啦，10月都會有啲 show 嘅演出，都係啲年青嘅演出，同埋我有機會可能要拍一啲外國嘅電影啊，咁都好豐富下，好豐富下。咁啊，希望你哋未來嗰一年都即係搞得人識人識。好，咁啊，非常多謝你接受訪問，好，拜拜。